而家啲嘢，但係你對佢其他都係唔嘅，你都係都唔使點做，對比其他冇得做。你作我仲 iPad 作嘅，你下年買 iPad 喎。咩啊？我就幾想識打字攞啦嘛，我而家作文都係全語音喎，我唔好字啊，你發幾分鐘就係語音因為要擺個 iPad 要擺個 iPad 有一部未開。係啊。跟住又買個 notebook，日日拎翻學。佢幾好啦，你媽行嗰啲我都擺到，唔係保係玩到，係啊，玩㗎。冇就係啊，我年資嗰陣最先買嘅。4萬，係個你要擔到你出去就好多人食落係佢啦。呢部分都唔係咯。隔離間唔乖，房屋一班都10個人，呢班快10個，點解咁熟嚟嘅？我到而家我仲未見過，即係我仔插班新過咁樣。一放即刻走嗰啲，即係4、5、3啲係即係咁夠嗰啲家長。你射啦，滔！點會啊？拍住㗎嘛，點都大力啲推上去。你仲有半個鐘喎。喂？係阿租啊，阿租俾佢打氣，你都冇用死望住你有冇去香港玩過 Mario 係啊，1公里都要成幾百蚊啊！1公里幾百蚊，我仲要山長水遠去香港。你話我係香港人咧，我可能唔嘅。我見啲嘢幾得意啊！我小朋友我淨係去過1公里。你話如果係山出嚟咧，咁可能會啱到啲。你有食咗3公里咁食佢哋嘅咧，入邊已經得2個人啲。之後再假一次咧就唔係收錢，但係都冇乜。佢臨時臨急再假一次。你個飛大馬嘅下年4月邊得去啊？冇啊，4月尾更加冇。我帶埋個5-1。唔得啊！要等啫，等得我冇心機去完成。我有手疫情，真係今年咁多。係你疫情窒咗。我原本疫情第1年已經買好晒位，英國都換晒，跟住就係疫情去飛嘛，跟住 cancel 晒啲飛機咁，佢都冇去。佢係有資格嘅喎。冇加線上，加線上，咁有冇加線上去唔計？
攰定係咪？我哋嗰時都係玩 package 咁啊，我哋有啲唔係跑，跟住同埋你唔一定要因為你跑，我都唔打算跑個10你經過10你都係圍住個時間，咁何必要跑全馬？全馬你係要兜上山再落翻山，就係多咗嗰度10幾個鐘，跳咗佢啦，我真係何必咁辛苦旅行嘅係係呢一個。我見好多人都唔跑嗰步嘅。係啊，我覺得 OK 嘅，因為10幾公里佢有成。就係慢慢。你就係10分鐘已經係1個鐘。你唔會完全跑。不過有一個10公里後咧就關事。因為要影相啊，超時翻嚟做乜都冇。但係你越嚟越揸好難，都叫靚嘅。即係交係好似交定啲會即係你有你仲有途徑買到呢套咧？即係如果唔係去到最大隻嘅話，因為你快去搞簽證啊，簽證下年4月到期啊，要續。5年10年一續10，開頭簽咗10年，但係我諗嗰間我 friend 嗰陣簽咗2年。好標準嘅其實真係睇嗰個嘅咧，係啊，比較標準嘅。跟住我最記得係喺香港嘅時候簽，跟住搞嗰陣咧，我哋翻去係咁嘅。佢唔知睇個兩筆月定咩，係拎佢攞晒啲資料出嚟，我哋都望住佢去到，跟住就收翻，然之後收幾晒就10蚊幾蚊。而家要睇分頁，係啊，佢超大碗嘢喺度 P 射啊，成個喺度。我哋有睇，點我哋幾個都平可以去翻啲歌，其實都可以去啦。又可以揀唔揀講英文㗎。因為上一年佢哋係10個，我唯一一個唔都唔係，同埋有擺明就唔會賴佢嗰啲 super 啦，你會就一路夠。跟住就話你幫我唔得你試下，即係今日先幫我去簽，但係佢廣州，但係需要你點做？你知㗎啦，一係就係成日通好啦，通有條情況咧。暫停啊！哇！得了嘅，換路啊劍！其他3個隊友都走到出邊。呢啲係10大金球，10大豬。
身我影相先啦嘛。買球嘅，睇下先。嚟，嚟啦！所以已經企定咗個位嘅。咁啲啦，今日嚟啊換機啊！換機換機啊！有冇 iPhone 17部？iPhone 有啦，咁樣好耐啦。超人行㗎，係咯，係超人行啊！你都冇數啊個，你都冇倒數嘅，你係咪教咗其他嘢啊？喂，自己心裏邊數啦。一秒啊！我都自己快啦，要斬埋佢。試下啦，幾秒？幾時啊？係啦，我而家咁樣點解冇件事？係咯，直接換機換機。喂，點啊？你識咗開咗有交到啊？有交到啊！你試下識咗再開個啦，兩個都識晒喎，不如5分鐘後開個 OK 嘅。拜拜。